嘅，你做一次咧已經見到效果噶啦，同埋做一次你抹咗之後咧，個眼啦、黑眼圈呢啲位置咧就即刻白翻晒喎。但好嘢一定同大家分享嘅，就係我手上呢個蘋果幹細胞 HIFU 電眼膜啦，就是半邊面嘅眼啦，同埋呢啲虎紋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多朋友反應俾我聽就話咧，哇，做一次咧好似後生咗10年啊，效果真係咧唔到你唔信噶。上眼界都可以敷埋啦，額頭你想又要平滑啲嘅、順滑啲嘅，你都可以搽埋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敷咗15分鐘噶啦，咁我而家抹咗俾大家睇下嘅效果先啦，係會白咗啦，同埋成塊面咧都會 firm 咗噶，同埋去紋嘅效果咧係真係幾明顯。噔噔，睇下呢邊未做嘅，但係呢邊咧就做咗嘅。係咪覺得個黑眼圈淡咗好多？然之後啲紋又淡咗啦，啲水腫又退咗，係咪好神奇呢？呢邊咧好明顯咧冇敷到咧，真係咧黑眼圈勁啲啦，同埋眼紋都犀利好多。最緊要咧係比較浮腫嘅。但係呢敷完咧就真係咧醒好多，係咪咧？冇呃你咧。所以咧拍完呢條片之後咧，大家見到我嘅效果，記得去搶呢個HIFU眼膜啦。